人和你撥弄是非，說我對你不起，毫無情理。若問動機，完全是妒忌。旁人情報禍及自己，句似必殺技。謠言遊戲，大路疾飛，巡遊地獻技。暫且不講理，吞聲忍氣。去到你見到證據，才尋獲自己。Chasing the truth, yeah。不想對你諂媚 ，Love is the crew, yeah。不必你推我避，謠言無理，對説作非，哪裏順起 ？Yeah yeah yeah。流言情美，似詐似欺，聽了最好是忘記。我啱收到 Emily 嘅 email， 話佢 passport 出咗問題，要喺英國嗰度咧停留多個禮拜。個 passport 咩問題啊？我諗係過期之類啩，不過佢嘢佢自己會搞掂。我而家煩緊就佢趕唔切翻嚟，我哋人手安排咧有一調動咁啫。咁詹生，你想我點樣配合啊？我知道開始緊新書改編嘅籌備工作，但係有時冇辦法啦。Emily 而家未翻到嚟，我哋人手又真係唔夠，所以我希望你幫 Emily 啊頂多期書咁啫。冇問題。懷念喬生嗰邊未落實本新書行咩方向，我可以將人手同埋時間分配過嚟呢邊先嘅。你話冇問題好啦，我知道呢段時間要你睇住兩邊比較辛苦啲。你放心啦，詹生 ，Emily 有事我點都會幫佢頂住嘅。不過我係奇怪，點解 Emily 平時份人咁小心，個 passport 過咗期都唔會事先發現先啫？點知佢？呢幾個人差唔多每日都有出去用假卡掃貨。睇嚟係呢個假卡集團嘅主力車手，有黑底，所以唔排除呢個集團係由黑社會操縱嘅。哇！呢個集團咧喺歐洲同美加都有分招，睇嚟我哋香港嘅社團越嚟越國際化。咁世貿會議啊，都喺香港搞啦。咁盡快拉一拉嘅線人，睇可唔可以抄佢個竇出嚟，等我哋易做嘢。先組嗰邊查緊㗎啦，暫時知道可能喺港島東嗰頭，不過仲要再查下。咁珠寶展呢一個有咩發展啊？已經知道有3個喺中東同南非嘅慣匪將會嚟到香港，但係佢哋會喺邊度落腳就未知，要等到佢到埗之後先至再跟到。唔好意思。喂？唉，咁快收線嘅，俾人追數啊？問你有冇脫髮嘅煩惱啊？你係咪要聽？如果係感情嘅煩惱，我就想聽下。講咩啊？我知你幸福啦，而家 Emily 又翻嚟見你，一天都光晒啦。我點同咧？我而家仲喺黑暗混沌之中，睇落你都唔會明㗎啦。梗係唔明啦！你成日得個講字，又唔喐手又唔喐腳，等個天跌落嚟俾你咩？我做緊嘢㗎啦，我戲飛都買定㗎啦。哇！成個禮拜喎。第一，我唔知你想睇咩戲，又唔知佢想幾時幾日睇。所以由今晚開始打落1個禮拜，我場場飛都買晒。咁就算佢到時唔睇戲啊，佢見到我買咗咁大沓飛，都應該知道我有誠意咯啩。我覺得你有啲問題啊。咩啊？冇嘢，香港多啲你咁嘅人咧，電影市道一定好興喎。唔好再笑我啦，知你而家幸福晒命啦。做嘢啦。哇！呢個 cam 有 auto focus 㗎？係啊，用法都好方便㗎，咁就會一插落去咁就用得㗎啦。幾多錢啊？1200蚊。俾個新嘅我。好啊，麻煩你等等啊。Vivian。誒，中你個媽嘛？你買嘢啊？係啊，幫個仔買 cam 啫嘛。你咧？幫我女買嘢咯。買喇叭。個傻女話喎，啲喇叭聲唔夠靚，但係要出到單攤先有得買，嫌麻煩，叫我幫佢買咯。你似乎揸唔定主意咁喎。
知啦，呢啲我點識㗎？唔計我俾啲意見你啊嘛。幫我做埋決定係更加好添啊！唔好意思啊，你想要嗰個法國鵪鶉車厘子汁咧，啱啱賣晒，不如你試下香煎三文魚柳配意大利黑醋汁啊！三文魚好新鮮，今日飛機運到。冇所謂喎，我乜都食嘅。呢度私房菜嚟㗎嘛，咁你哋整俾我哋食咩㗎？多謝先。我哋 prepare 下先。 Apple 嚇？點解唔見 Fanny 嘅呢個鐘數？佢通常都喺度。哦，Fanny 姐今晚有事啊，佢6點幾鐘已經出咗去啊，我諗佢夜啲會翻嘅。我睇未必。咦，吳中生，你唔通你知道 Fanny 喺邊度？快啲做嘢啦！臨急忙忙咁揾你出嚟食飯，會唔方便㗎？唔會，你太太仲未翻？翻咗啦，所以仲忙。佢仲嬲緊你上次女線人件事。其實啊，我諗就算我哋變到幾生寶都好咧，佢都會知道我嘅 taste，唔會咁易相信我同嗰個靚妹搞埋一齊嘅。令到生寶添啦！喂，我今次出嚟食飯冇諗過揾人吐苦水喎。咁啊係，仲要對住我呢個失婚女同事啊嘛。係咯，唔係搞到大家冇晒胃口啊！不過如果你仲有胃口㗎咯，咁我又冇所謂嘅。兩個人嘅相處會有啲咩問題啊？來來去都係嗰啲，你知我知，冇咩新鮮。咁老土亦都係一個問題要解決㗎。你覺得我喺度逃避緊啊？旁觀者清，當局者迷啫。或者你需要多啲意見咧？或者咁講啦，譬如你揸住部車揸咗好耐啦，佢又舊又開始壞啦。當然你攞去整啊，或者翻新噴個油都得啦。但係你始終攞個牌簿出嚟咧，都係一部舊車，明唔明白？明，你寫你話你老婆係架車。我係話兩個人嘅關係嘅。兩個人最初喺埋一齊嘅時候咧，個感覺的而且係轟轟烈烈嘅。咁但係到咗後來，感情自然係細水長流。咁但係如果悶嘅話，咪揾翻以前嗰種感覺咯。當一個遊戲都得㗎。哇，遊戲啊！你勸我搞婚外情。我係叫你追翻你老婆啫，你以前都追過㗎，嗰陣時都好開心㗎，做多次啫嘛。爹哋，你翻咗嚟未啊？香港呢邊11點都嚟啦，我梗係翻咗屋企啦。咦？嗱，你嗰邊應該係晏晝2點幾喎，你應該翻緊學㗎。點解咁得閒上網揾我啊？我啱啱上完堂，咪翻宿舍上網揾你傾偈咯。點啊？媽咪翻咗嚟咁耐，你有冇同佢傾翻偈先？等你媽咪忙完公司啲嘢先啦。咁即係仲未睬翻你啦？未啊！媽咪走咗成個禮拜，一翻到嚟公司梗係好多嘢要佢搞翻，所以先未有時間睬你嘅啫。你要體諒下媽咪先得噶嘛。你依家幫晒你媽咪得㗎啦。你同媽咪都係我最錫嘅人，只要有道理，我兩個都會幫。其實你同媽咪都結咗婚10幾年啦，我好多同學仔嘅爹哋媽咪都已經離咗婚，甚至有啲都唔知再分咗幾多次添。所以我睇見你同媽咪可以相處到咁耐，呢份感情真係好難得㗎。所以你哋千祈唔好俾啲小問題破壞到你哋10幾年之間嘅感情，我覺得咁樣好唔值得咯。人嘅感情係一件好複雜嘅事，我諗我同你媽咪最大嘅問題係大家都冇咩時間溝通。會唔會係你同爹哋冇時間溝通啊？有冇時間都係睇有冇心裝載嘅啫。會唔會係你冇心裝載咋？就當我之前真係冇心裝載，但喺你媽咪陪你去咗英國之後，我已經好好咁反省過。我知有啲問題唔係3言2語可以解決，但係我知自己可以做得更好。不過好可惜啊！你媽咪仲肯俾機會我去彌補，咁我又可以點呢？
你翻嚟香港之後，有冇試過再俾機會爹哋先？話唔定你行開咗咁耐，爹哋已經將所有嘢諗通晒，知道個問題出咗喺邊度呢？其實問題唔喺你爹哋度，或者咁講啊，媽咪好細個就要幫手睇住你尾姨同埋舅父仔，大個咗好快就識咗你爹哋，跟住又好快咁有咗你。咁多年以嚟，媽咪身邊都圍住好多人，要照顧好多人，從嚟都冇機會好好咁停落嚟。直至到上個禮拜，我陪你過英國開學 settle down 所有嘢之後，有一日晏晝我自己一個人落咗去 Brighton， 漫無目的咁見到車就上，見到有靚嘅風景就落嚟睇下。喺嗰一刻，我先發覺原來得我自己一個係可以咁自在、咁舒服、咁無牽無掛。有樣嘢我覺得應該同你講嘅係，喺嗰段時間，我竟然冇諗起過你爹哋。喂 ，Michael 啊，點啊？叫埋你媽咪？你啦，Emily，係咩事 Michael 啊，嚟緊啊，點啊？開 speaker？ 我哋等等啊，講啊！媽咪，你點可以講埋啲咁嘅嘢㗎？你覺得自己一個人好開心咩？咁我同爹哋點啊？你有冇諗過我哋一家人嚟㗎？你會講啲咩？我同佢 online 傾偈啫嘛。我都同佢 online 傾偈喎。媽咪，我哋三為一體嚟㗎。哥，你對住啲靚風景先話中意一個人無牽無掛啫。其實你唔係㗎，你唔會捨得我同爹哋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都係講緊嗰日嘅心情啫嘛。你唔好諗咁多嘢啦。咁爹哋又點啊？爹哋我都掛住，總之你放心啦，你唔好亂諗啦。我唔信啊！咁點解爹哋話你仲未睬翻去啊？唔得，我要翻嚟香港，我要睇晒你哋。你傻咗咩 Michael 啊，你唔可以咁任性㗎，你聽我講啦。正如你媽咪所講，佢翻得嚟香港，即係唔捨得爹哋，呢個我知嘅。其實我正話都講過，要解決問題唔係話三言兩語，一定要俾時間我哋慢慢去溝通，去解決問題㗎嘛。仲有你翻嚟都冇用㗎，知唔知啊？冇錯啦 Michael。你哋成日都咁忙，有時間溝通咩？我哋會翻屋企㗎嘛。我有辦法，爹哋，你幫我買咗個 webcam 未？買咗啦。咁你快啲寄過嚟俾我，等我 set 翻個 cam，之後就可以每晚突擊檢查你哋係咪真係屋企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就即刻飛翻嚟。OK， 我聽日速遞俾你啦。總之我哋應承你每晚都播喺個電腦面前，咁你放心啦。嗱，講過要算數㗎。總之我見到你哋好似以前咁樣，開開心心。冇嘢啦，係咪啊？拜拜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唔好意思，要大家等。你十蚊飯？坐。叫咗嘢食未啊？我已經叫咗經理洗咗幾個菜啦。咁食住先啦，唔夠再嗌。呢餐我嘅。多謝 Samantha。有 Samantha 你請點好意思啊？大家拍硬檔，嚟緊期書幫我做嗰啲咪得咯。一定。呢壺水先嚟㗎，呢壺先係保你啊。我幫你啊！我都要保你。我又要啊，唔該。我又要。係。保你去游啊，正啊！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拎冇晒保你添。唔緊要啦，佢要水先㗎嘛。我中醫話我寒底喎，太涼嘅茶唔啱我飲，我都飲翻保利嗰啲。咁啊，叫多壺保利啊，唔該。阿莊覺得台灣有個新興嘅宗教組織叫真法神教，原來台灣啊有好多大好家庭啊，就係因為信咗呢個教之後啊，搞到破晒產，有好多人仲家散人亡添啊！一於咧就踢爆呢班神棍，夠正氣啦啩！呢單料係莊喺邊度揾翻嚟㗎？佢以前喺台灣讀書㗎嘛，佢啲舊同學喺嗰邊都係做傳媒嘅，成日過料俾佢㗎。幾勤力啊！叫阿 Ken 啊學人啦。阿 Ken 都有功課交啊！佢掛到大陸有個新樓盤呃秤，嗰個樓盤咧賣豪宅價，但係其實個地段咧就爛地一塊，分明係呃啲小市民啦。佢覺得有得做㗎。OK，
大家咁勤力，一於做足功夫。下期書可以嘅話，一齊出街。嗯。啊，唔記得提你啊 ，Rachel 話喬生約咗今晚食飯，叫我記得提你去啊。我冇唔記得。但係其實我今晚唔得閒啊，可唔可以唔使我去啊？算啦，橫掂今晚同喬生食餐普通飯，打好啲關係啫。Rachel 陪我得啦。咁我出去做嘢啦。嗯。我送过你，在夜里我吻过你，在春天我拥有你，在冬季我离开你。钱先生，你唱的真好。哪里，是 Rachel 小姐带的好吗？是不是？钱先生，你真客气了。来，我敬你一杯。好，来，干杯！来干。好酒量。来，我再给你满上啊。来，一言而尽啊，干杯！难得今天这么高兴，我们换个地方再喝好吗？仲饮？我住的酒店楼下有间街市吧，环境非常的优雅，我们到那里喝好吗？但是这样不会打扰乔先生你吗？有什么关系啊？有美女相伴，晚休息一会儿，那不是更好吗？什麼？你冇事啊嘛？你頭先唔飲得，你唔好飲咁多啦。冇事。乔先生，不好意思，我要先送徐小姐回家啦。唔使啦，乔先生，真的不好意思，等我吐乾淨以後，我再陪你再喝個痛快啊。哎，算了，你先送她回去吧，我们自己回酒店了，拜拜。走。不好意思啊，乔先生，你慢走啊，不好意思啊，冇事啊嘛。哎，真的，回來。做咩啫？嘔極都嘔唔出。你今日冇食過嘢落肚咩？仲講，如果唔係，我哋今晚真係俾嗰個喬生食咗落肚啦。係啦，講唔知下個禮拜又有得睇流星雨啦。根據天文台，雖然你冇醉啫，但係你都唔使調翻轉頭，一定要送我翻屋企㗎。架車去到總站，我原則翻轉頭咧都可以翻到跑馬地嘅。況且我今晚預咗飲酒，都冇揸到車，我係咪都要搭車㗎啦？仲有啊，你住嗰區係舊區嚟㗎，而家咁夜好危險㗎嘛，我驚你自己唔識為意啫。點會啫？我細個就住喺雞寮，後尾搬咗去牛頭角下村，跟住就喺佐敦嗰度翻學。以前仲要去油麻地嗰度做兼職，放咗工我就行落去旺角砵蘭街嗰度搭通宵小巴翻屋企，都係咁啦。唔使吹到自己咁辛酸啫。我都想好似啲溫室長大嗰啲女仔咁啊！可惜我唔係啊，又唔使話可惜，做人捱過好事啦。今晚係我自己擔心港龍啫。無論如何點都好啦，多謝你啊，神啦。唔使講多謝㗎，你以後做嘢俾翻啲成績我就得啦。不過我唔係自己應酬喬生呢件事啊。其實最近聽咗個古仔，我都覺得幾得意嘅，但係就唔知有冇得做咧。咩古仔？我以前咧喺間名店嗰度做 sales 嘅，咁我聽翻啲舊同事講。就話咧，最近懷疑有一班人用啲假嘅信用卡喺間 shop 度掃貨，咁公司咧都報咗警㗎啦，咁但係啲差人到而家都未拉到人，咁我就咁聽落去，我都覺得幾得意，但係就唔知有冇得做。香港係一個購物天堂，凡係同 shopping 有關嘅古仔，成日得做嘅。真嘅？咁啦，我知你而家學緊做編輯嘅嘢，咁呢單新聞你就用你公餘嘅時間去刮多啲料翻嚟，唔明嘅咧就問 Joey。有需要嘅話咧，我可以叫阿 Ken 幫你影相去做採訪。不過最緊要嘅係你要識得喺個古仔入邊揾一個新嘅角度去報導，你明我意思？我明嘅 Samantha， 多謝你肯俾機會我。你有出糧㗎，我俾嘢你做啫嘛。Samantha， 你咁照顧我，又肯俾機會我，我有一樣嘢我真係好想同你講。你想講咩啊？我未入嚟雜誌社做之前。其實我同詹生拍過拖嘅，但係入咗嚟雜誌社度做之後，我睇見你，睇見其他同事，大家都好努力為自己將來而工作，咁我開始覺得我唔可以再靠人，我想揾翻啲屬於自己嘅生活。
所以冇幾耐我就同先生提出咗分手啦。估唔到一程車裏邊令我意外2次嘅人，你都算係第一個。你嚟啦，喂，威明埋你晏啲會過試試，你幫我攞份文件過嚟，好急。好啊，冇問題，俾你翻大場。OK。係啦，阿嫂有冇講阿 Michael 喺嗰邊開成點啊？嗰邊宿舍有社監照顧佢，你都好忙啊，唔使擔心佢。咁阿嫂咧？阿嫂近排點啊 ？Tony， 魔術等緊你。OK， 即刻到，麻煩你。一齊食晏啦，好唔好啊？今日唔得，第日咧。Maria， 係。我陣間要出一出去，你唔使預我食 lunch 啦。哦，唔該。其實咧呢一個咧就係喂，我梗係喺屋企啦。你食咗 lunch 未？你唔係差館好多嘢做嘅咩？點解無端端咁早翻嚟啊？我知你仲放緊假，跟你喺屋企悶啊嘛，咁咪數出嚟，想帶你出去食 lunch，你要出街？哦，其實都冇乜緊要事嘅，都總要食 lunch 㗎。你等一等我攞手袋。呢個習慣從來冇改變到啊，中意洗刀叉。我去親茶餐廳都係咁樣㗎啦。啊係喎，做乜今日突然間帶我嚟呢度食嘢嘅？冇啊，前嗰排揸車經過呢度，見到佢仲未執啊嘛。又聽新聞講話呢一度遲啲重建㗎，咁趁佢未執嚟食翻餐。記得以前我哋去深水埗嗰陣，你個報社就啱啱喺荔枝角，你嗰陣時幾咁開心。你成日打問問我幾時落更，跟住就數出嚟同我呢度撐台腳。係咩？我喺度翻嚟啦。哎，我哋小心少少嘛，冇辣親啊嘛。冇。食嘢。同以前一樣咁好味啊！你中意食火腿㗎？以前你成日 cap 我一塊火腿㗎啦，俾塊你。唔該。呢單獨家料都係多得個 sales 幫手，先偷拍到行內俗稱車手嘅不法分子用假卡買嘢。比起其他稿，我覺得用呢單嚟做 cover story 會較為適合。啱啊！呢2期都有星子啊，有你睇住你話事，我放心喎。都係啲手足落力，我先可以尖沙面前攞到彩啫。嗱，你唔好乘機話想同邊個講加人工啊！嘿嘿，不過冇所謂啦，係做到嘢嘅應該要打賞噶嘛。個古仔中意做嘅。係 Rachel。係啊，假卡集團編稿，雖然事前我都有俾啲意見。但由揾料、影相、寫稿到度題，都差唔多係 Rachel 一手一腳自己搞。雖然佢入行唔係好耐，但我覺得佢幾有 sense， 睇個古仔幾有角度。呢啲人才唔係咁易有，所以我覺得應該俾多啲機會佢咯。哎呀，我仲以為靚女冇路添，睇個樣真係唔似咁做到嘢喎嚇。詹生，你咁講法，咁我係有樣定冇樣咧？做唔做得嘢咪淨係睇個樣嘅，靚女都可以好有本事㗎。咁啊係啊！睇你咁做得嘢就知啦。啲茶好香喎。係啊，紅茶嚟㗎，知唔知嚇？好啊。係啊，話俾你知啊，你個編稿嚟緊呢期書會出。我編稿係咪假卡黨嗰篇啊？乜你仲有第2篇稿俾我咩？咁擺喺邊度啊？係咪擺喺消費嗰版之後嗰度啊？係 cover 位做封面故事。cover 位？講真㗎？但係得咩？得，做得好咪得咯。俾啲心機啦，你都唔想我每期出書都為咗個封面故仔煩嘅。你放心啦 ，Samantha， 攞嗰啲我都要講一句㗎啦，我唔會令你失望嘅。飲開咖啡同埋普洱都唔知紅茶可以咁香濃。
係啊，我朋友喺英國買嘅，佢話係英國名牌喎。Captain， 早兩期書嘅消費 item 咪介紹過，話呢隻牌子香港冇得賣嘅喎，又會咁啱你朋友英國帶手信翻嚟送俾你嘅？唔係英國買㗎，唔係英國買㗎，普通朋友嚟嘅啫，我哋係。咁即係香港有得買？咁我哋咪出錯稿？我唔知啊，我諗應該有㗎，我諗應該有得買嘅。咁你知唔知邊度有得買？我唔知，佢講過俾我知，不過我唔記得啫。咁你得閒問下佢邊度有得賣，我都想買翻啲。哦，我問下佢啊。我出翻去先啦，我唔阻住你，你慢慢飲啦。砌好噶啦，我第一鋪都上去教識，等份色稿出嚟之後咧，我再拎俾你睇。催佢啦，要出紙噶啦。OK。Samantha，我編稿搞掂。做嘢，齊教啲相執好未？啲色已經執翻冇之前咁長噶啦。教主張細執靚啲，出 cover 噶嘛。知道。Samantha，點咧？我編稿咧，你覺得？呢個冇問題啊，可以去噶啦。就咁，睇住時間做嘢啊。OK。大家心知肚明，你做戲唔使做全套嘅。咩心知肚明啊？我唔係好明白你意思喎。點解你覺得我喺度做緊戲咧？其實係咪我哋兩個之間有啲咩誤會，所以你先臨時抽起嗰邊稿唔擺做 cover 咋？其實究竟發生咩事咧？可能係誤會，又或者真係我唔啱咧？你講俾我知啊，等我有個機會同你解釋都好啊。OK。Emily， 你應該帶翻嚟送俾你嘅茶包又香又好飲。佢翻工嗰陣時，我要多謝佢咁好介紹先得。你係咪怪我隱瞞住 Emily 翻嚟嘅事啊？我唔知係你好氣定你真係咁天真。但係官司咁嘅形勢，你幾蠢都好，都應該知道我同 Emily 係咩關係。你做得出就應該預咗我有咁嘅反應。唔係啊 ，Samantha，Emily 翻嚟香港咧，係因為佢話佢需要啲時間去處理屋企嘅嘢，所以佢想低調啲，佢唔想啲同事覺得佢咧因為屋企嘅嘢，然之後影響到工作。我唔係有心唔話俾你聽㗎，解釋某程度就係掩飾。唔係啊 ，Samantha， 我真係唔係咁嘅意思。你冇咁嘅樣對住我。你喺我心目中，你個 file 已經花咗啦。我對你有個期望，你咁樣對我，我都有 suffer 㗎。我唔係咁嘅意思啊 ，Samantha。Samantha 咁嚟誤會你，你將我翻咗嚟香港件事話俾佢知，都係逼不得已，我唔會怪你嘅。如果有怪嘅話，都係怪呢隻紅茶出賣咗我自己。你明白就好啦。其實應該 say sorry 嗰係我至啱。如果唔係我同 Samantha 之間有問題，就唔會令你冇做 cover story 嘅機會，白費咗一番努力。其實我經驗尚淺，如果咁快俾我上咗位嘅話，可能我會唔珍惜添。你識咁諗就最好啊！你放心啦，將來大把機會。將來多唔多機會咧，我就唔擔心。不過我喺度諗，究竟我適唔適合喺一個人事咁複雜嘅地方做嘢咧？其實點解唔可以做嘢就係做嘢，要估嚟估去，互相咁多猜忌嘅咧？每個人都想做到自己心目中最好嘅嘢出嚟，咁點先係最好呢？首先要有自己嘅話事權，點樣去緊握呢個話事權？中間需要做好多嘅功夫。當然喺過程裏邊，少不免有你估我，我估你。但係目前最重要嘅係會唔會因為咁而影響你自己嘅工作，係咪？放心啦，我會好俾心機嘅啦。Good。我諗係時候我要返公司做嘢。没错，我们不可能合作了。休想我给你注资，这么一件狗屁大政策，现在居然搞到我的头上了，岂有此理啊！發生咩事啊？我哋呢邊冇賴嘅嘢。先生，慢走，臭什麼聲啊？你慢走啊！哎 ，Spencer，你翻嚟啱，你這樣做其他狗屁嗎？哦，原來是你搞的鬼呀！你有種！我永遠不會投資你們的雜誌社了，豈有此理啊！喂，喬先生，請你慢走。喬先生，你話俾我，
你犯啲錯還不知道？你啊，我錯咩嘢啫？你講清楚。你知唔知啊？你本邪教周刊啊，搞到台灣佬個老婆自殺啦！唔係咁巧啊嘛？喬生個老婆係呢個邪教嘅信徒。你話你係聰明女嚟，點解唔查清楚先做？而家台灣佬啊唔肯注資俾我哋嘅新書出版無期啦，我哋嘅雜誌社將來大計冇啦，咩都冇啦。阿江咧？點啊？環頭嗰邊有冇新 file pass 過嚟啊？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今期嘅情報週刊呢？佢哋今期咧就刊登咗一篇關於台灣一個邪教組織嘅報導。而咁啱舊年咧，重案組嘅同事就查緊一個活躍喺香港仔而性質類似嘅邪教組織。重案嗰邊要我哋幫手？其實重案嗰邊咧已經停咗呢個 file 差唔多成年都冇料到。咁如果台灣嗰個邪教組織同香港呢個真係有關聯嘅話，未嘗唔係一個新發現，可以重新再查過呢個 case 啊。但係聽講台灣嗰邊因為有傳媒啄住要查落去，搞到個教派啲信徒喊打喊殺，又要跳樓又要自殺。佢哋咁多麻煩功夫，仲有冇時間協助我哋香港俾咗我哋啊？阿 Vivian 即刻做個初步分析，睇有冇得做再講。Yes sir。坐低。哦，你做得好好啊！多謝。送俾你㗎。枉我哋一直以嚟以為呢個阿 John 係自己人，估唔到今次俾佢同個女人裏應外合。呢個世界又點會真係有棄暗投明嘅？係我哋自己天真啫。放心啊 Samantha， 我哋一定有機會贏翻佢哋一鋪嘅。早晨，我係 Emily。乜仲好早咩？有時間同老闆打牙交，不如翻埋位做嘢。順手揸門。有一啲説話，你想我拉埋臉先講，定係就咁講？有分別咩？橫掂出邊都聽唔到我咯。係聽唔到啊，不過睇到啊嘛。咁咪點啊？我勸你咧，都係俾多啲笑容出嚟，假啲都冇所謂㗎。橫掂你都唔係唔擅長做呢種門面功夫，寬容啲啦，冇輸得咁難睇。有心啦。只怕我笑得自在嗰陣，輪到你個樣難睇啫。你真係笑得自在先再講啦。唔好意思喎，我今日有啲反胃，點都笑唔出。巴底某啲人唔喺度嘅時候，我自然會自在啲。我原本都以為你有呢種本事㗎，我專登唔喺度2個禮拜，我又唔見得你自在到啲咩成績出嚟啊！凡事有來有往，大家冇咁悶啫。係咩？咁你而家玩得開唔開心啊？還好。Good。我怕你覺得玩得唔開心，轉頭打封信俾我，咁就冇癮啦。你放心，打信我唔叻，打小人擅長啲。係啊，咁快啲去鵝頸橋底霸定個靚位，趁早啲去喎。傾咗咁耐，阻你做嘢添。啊係啊，爭啲唔記得，我買一份手信俾你 ，Captain 紅茶，英國先有得買。係喎，你想你自己開門俾我啊，定係我自己行出去啊？好多捧場客望住你㗎，嗱，俾埋落台階你啦。OK，咁我自己出去咯喎，食晏晒。天文台最新消息，今晚天色普遍多雲有薄霧，展望稍後時間可能或者亦希望會有部分時間會見到雲霧消散，所以大家如果因為上個禮拜我提議過而決定今晚去睇流星雨嘅話，千祈唔好怪我，亦都唔好失望，因為始終相信天文台一定會得。開車啊！
Di，我係鍾正啊，唔好意思，而家我聽唔到你電話，麻煩你留低口信啦，唔該。真係講都冇咁啱，我啱啱打過俾你，不過打極都唔通。我就係啱啱打緊俾你啊，我因為咁你又打唔入，我又打唔到俾你咯。你嗰邊咁嘈嘅，你聽唔聽到啊？我聽到啊，喂，你聽到啊？你揾我咩事啊？我想話俾你知咧，講翻我哋講開嗰個咩天蠍座流星雨啦，原來就喺今晚出現喺香港嘅上空啊！如果想出嚟睇嘅話咧，千祈唔好出門口，因為今晚好大霧，乜都睇唔到，幾乎連呢個街燈睇唔到啊！我知啊，我打俾你都係諗住話俾你聽呢樣嘢啫嘛。咦，你嗰邊又咁嘈嘅？你喺邊啊？咪清水灣塞緊車咯。總之今晚咁多人出嚟睇流星雨，我就唔出嚟啦。係咩？我都喺附近喎，你喺邊度啊？唔係咁巧係嘛？我咪喺近大青二灘嗰邊咯，唔見你㗎。哦，你唔使揾啦，我喺你前邊啊，好遠啊。係咧？點解你會嚟呢頭嘅？我同個同事食完飯，咁佢住開呢頭嘅，咁我車翻嚟咯。誒，不過早知如果今晚又有流星雨睇，又有咁多人睇唔到流星雨，都留喺條馬路上邊唔走，塞實晒條路嘅話，我就打死都唔做好人㗎啦。你同你啲同事都幾好㗎喎，相處都幾融洽啊。咁打份工啫，咁做同事嘅，咁你方便我，我方便你，咁唔通下要99歸先叫正常咩？啱嘅，打份工啫，唔使搞到好似殺父仇人咁嘅。做咩啊？做嘢嗰度有啲唔開心啊？哦，冇嘢。係咧，你張告票交咗未啊？梗係交咗啦。幾多錢啊？唔係同我哋啲咁老土嘅嘢係嘛？我冇諗住俾翻你喎，不過諗住攞啲嘢同人講，有得笑下咁啫喎。咁如果可以令你笑翻嘅，收多幾張冇所謂嘅。你咁中意整到人笑，你唔去做諧星？咁又唔得喎，我淨係識做差人嘅啫喎。唔係啊，你抹車手勢幾好啊！你支玻璃水勁啫。嗰晚我冇同佢講唔該啊。有啊。喂，我前面啲車都開始喐啦。誒，我都喐得咯喎。哇，點半㗎啦？係啦，唔夠，傾咗咁耐喎。喂，有人撥你喎，你小心揸車先得㗎，掛住傾偈。咁你都小心啲揸車喎。得啦，我會啦，翻到屋企早啲瞓啦喎。咁你都早啲唞啦，拜拜。蠔仔捉到啦！唔該。又冇蛋雞？係啊，最後嗰碟俾嗰個哥仔要埋啦。將軍，唔好意思。邊咁快啊？因為時間關係，下一次讓你兩隻居啊！我今日冇狀態啫。喂啊，係啦，阿麗，你阿媽話有啲嘢一陣要上嚟問你嘅喎，不如坐多一陣先咧嚇。如果阿媽有緊要事就上咗嚟啦，雞仔夫走先啦。係啊，咩走啊？我要問阿麗啊！如果唔係下邊你咁平，我早就上咗嚟㗎啦。咁你唔識得打個電話上嚟叫我落去幫手咩？喂，聽聞你捉緊棋啊！我點敢驚動你老人家啊？媽，揾我咩事快啲講。係啊，我唔問過你，我心真係揞住啊！喂，你哋今期啊報道啲咩邪教案，係咪搞到有人自殺啊？咁又點啫？你咁緊張為呢單新聞啊？哇，唔緊張有鬼咯，搞到人哋自殺噃！聽都冇死到人，嚇！我真係當你唔鬼識嘢啊！真係，阿麗啊，你咁樣啊唔係幾好㗎。媽，你根本就唔明白，呢啲係我哋嘅工作嚟㗎。工作還工作啊，人命關天啊嘛！喂，咁
事實真係冇事喎，何況真係靠呢篇新聞，家姐先可以反擊成功咋。哎呀，我唔理咩反擊唔反擊啦，總之係登埋晒呢啲咁嘅嘢，整到我心好唔舒服㗎。係老婆一單還一單咧，正所謂生死有命，時也命呀。你將佢撈亂埋嚟講，你真係都唔關阿麗嘅事嘅你啫。阿爸講得啱啊！唉，算啦算啦，算鬼數啦。你總之我諗住講咗出嚟，我心舒服啲啫嘛。喂，你係咪得閒落去幫下我手啊？係就行啦。加埋我隻手。咁啊，快啲行啦！喂，仲有你兩個好翻去啦。嚟啊嚟，可唔可以你下期登啲好啲嘅嘢？得啦媽，知啦知啦，怕好行啦，又話踢晒腳。嗰個阿媽成晚食餐飯咧，就講到我好似害人咁樣。我係做傳媒㗎，報導新聞講事實，有咩問題啫？到頭來啊，有啲人做傻事諗埋一邊啊！喂，唔關我事㗎，你估我想嘅咩？我諗阿媽之所以咁勞氣，唔完全係因為佢唔了解做新聞係咩嘅一回事咯。你想講乜嘢？冇，我對件事都唔係太清楚。我嘅意見冇乜價值嘅。你有咩想講咪講咯。冷靜啲好唔好啊？你憑乜嘢話我唔冷靜啊？你心裏邊有啲咩唔妥嘅話，就擺晒姿態出嚟，跟住啲説話天一半地一半，講得唔清唔楚，咁你算係點啊？阿媽都知道呢單新聞係你用嚟對付同事嘅一種手段，而且仲傷及無辜嘅人，係阿媽唔認同，亦只係咁嘅原因啫。你唔好成日話阿媽點諗啦，根本就係你自己睇法。我好清楚你哋公司係有好多人事嘅競爭，但係我唔希望睇到你因為保住自己個位而做一啲損人利己嘅事。OK， 連你都係咁諗我真係冇嘢好講咯。Emily 啊，你以前唔係咁噶，你以前同我講過話，做傳媒、做新聞工作係點？你依家唔記得咩？你唔好再同我講以前啦，人會變㗎。我亦都唔係你以前識過 Emily。你講咗係變啫。我哋今晚唔應該講呢個話題。但係你就係你咩都冇變到，我只係想你客觀啲去睇一睇究竟發生咩事嘅。OK。咁我就客觀啲同你講究竟發生咩事。我覺得以前我哋拍拖去嗰間餐廳食嗰啲通粉一啲都唔好食。你明唔明我講咩？以前覺得好嘅嘢，而家未必覺得係好嘅。以前覺得套戲好睇，我而家睇返覺得好悶。何況對住一個人。你係有啲嘢想同我講。你嗰日同 Michael ICQ 講嗰啲嘢，到依家你仲係咁諗？係，我承認我自己係變咗，對你都係。我好想試下過一個人嘅生活。Sorry。